執屋嗰日，我喺個舊筆筒底倒一支鉛筆，黃色 HB，筆尾有啲牙印，應該係細個咬過，筆芯鈍晒，筆桿花咗，但仲用得。我拎起佢，捻捻下，覺得人同鉛筆真係好似。鉛筆最老實嘅地方係咩？你知道嗎？佢自己唔會喐，你放佢喺面10年，佢都係嗰個位，幾叻都好，冇一隻手拎起佢，帶住佢，佢就只係一條木頭包住嘅炭。人咪一樣，你以為自己好叻，份工自己揾到，段關係自己經營到，個機會自己撞到，回帶睇返，總有一個人喺某個時刻拎起過你。阿媽逼你讀書，老師鬧醒你，朋友借錢俾你到難關，上司喺你唔識做嘅時候逐句教到你識。我見過好多人，一有啲成績就忘記嗰隻手，佢哋覺得自己係天才，覺得自己靠自己，結果呢，冇人再願意揸住佢哋，因為佢哋太重、太自大、太難搞，最後變成一支跌落地，俾人踩扁嘅鉛筆。記住，你嘅自由係建立喺被握住嘅前提上，揀一個值得嘅人，安心俾佢帶住你寫。呢個唔係服從，係智慧。鉛筆用耐咗會鈍，鈍咗就要刨，刨嗰下好痛，木屑四濺，鉛芯俾人轉到尖壤，有時刨到手，有時刨斷咗又要再嚟。好多人怕痛，佢哋唔想俾人刨，寧願保持鈍嘅狀態，做一份唔中意但安全嘅工，維持一段早已爛透嘅關係，講啲永遠唔會得罪人嘅說話。鈍就唔使痛，但鈍亦都寫唔出任何嘢。我識一個前輩，40幾歲被裁員，佢話嗰段日子好似被成部刨完筆機夾住咁轉，日日失眠，懷疑自己，但佢冇逃避，返夜校學新技能，俾人笑佢老。佢話我寧願痛住尖，好過舒服住鈍。2年後佢開咗自己嘅工作室，而家日日刨筆，日日寫。痛唔係懲罰，係升級嘅前奏。你覺得痛？恭喜你，你仲未死，你仲可以被削、被磨、被重新塑造。真正可悲嘅係嗰啲連痛嘅資格都冇嘅人，因為佢哋已經鈍到冇人願意再用。鉛筆最有人性嘅設計就係尾端嗰嚿擦膠，你寫錯，擦咗佢；你畫歪咗，擦咗佢；你後悔，擦咗佢。但現實係，好多人死都唔肯擦，佢哋覺得錯咗就係錯咗，擦咗就代表自己失敗。於是你見到有人死攬住一段出軌嘅婚姻，一份蝕錢嘅生意，一個早就唔適合嘅人生方向，佢哋喺張紙上不斷畫同一條錯線，愈畫愈黑，最後連紙都穿埋。我認識一個裝修師傅叫坤哥，佢後生嗰陣跟人做學徒，其實最憎係度尺畫圖，佢連圖則嘅比例都睇唔明，但死要面，成日話跟感覺做就得。30幾歲自己接工程，有次成幅牆嘅電掣位錯晒，要作爛重做，蝕咗成個月人工。老婆叫佢去讀返個基礎畫圖班，佢嬲到掟電話，話我做咗10幾年，要讀書不如唔做。結果之後幾年不斷犯同一類錯，客人投訴，賠錢收場。直到有一次佢個仔學校要交勞作，坤哥想幫手畫張設計圖，點知連把間尺都揸得唔穩，個仔無意講咗句：爸爸，你唔識畫圖噶。佢先如夢初醒，之後死死地氣報讀夜校，由小學數學補起，慢慢學識睇圖則計數。而家佢成日同後生講，嗰幾年死撐，我每日揸住支鉛筆，淨係喺報價單上亂畫，一張自己想畫嘅圖都畫唔出。如果早3年認錯，我間公司已經唔同晒。擦膠唔係懦弱，係誠實。你肯面對自己寫錯嘢，先有機會寫反啱。人生唔係石雕，係鉛筆畫，擦得水嘅都唔係絕路。你有冇試過買一支好靚嘅鉛筆，金屬不乾，流線型設計，德國牌子，但一寫落去斷心，或者條心太軟，一擦就化，你即刻掉咗佢，換返支普通黃色鉛筆。人一樣。好多人花盡心思裝飾自己，名表名車靚卡片，高級餐廳打卡，但一開口空洞無物，一遇到壓力崩潰，一需要做決定逃避，佢哋嘅心係碎嘅。我識一個阿叔，住街邊檔嘅衫，
用20年前嘅手機，但佢係我見過最有心嘅人。佢讀書唔多，但講出嚟嘅每句話都有分量。朋友出事，佢第一個到；自己生意失敗，佢唔怨天尤人，靜靜還債。佢志不幹舊，但寫出嚟嘅字比任何人都有力。注重你嘅內在，你嘅價值觀，你嘅底線，你嘅承擔，呢啲嘢先係你寫得出嘢嘅原因。不幹會花會舊會被人嘲笑，但心夠硬就冇人介意你外表點樣。鉛筆仲有一個特性，就算你用擦膠擦到乾乾淨淨，紙上面仍然會有凹痕。你逆光睇，啲痕跡仲喺度。人生就係咁，你以為某件事過咗，某句說話收返，某個傷害道歉咗，就可以當冇發生過？唔會，痕跡一定喺度。對方筷子上面有凹痕，你自己筷子上面都有。所以我成日提醒自己，講一句刻薄說話之前，諗下呢筆畫落去，第時擦唔擦得水？做一個自私嘅決定之前，諗下呢個痕跡會唔會令你以後見到都想避開？唔係叫你乜都唔敢做，而係叫你做之前先承擔得起個結果。你嘅人生就係一張紙，你可以畫得好靚，亦可以畫到一塌糊塗，但無論點樣，每一筆都算數。呢個係最殘忍嘅事實。你用得資源不多，佢就短得快。你唔用佢，佢都會因為歲月而乾裂變質。總之，佢一定會越來越短。人嘅時間就係咁，你拼搏，時間過得快；你 hea，時間一樣過得快。你開心，光陰似箭；你痛苦，度日如年。但回頭一望，原來都係箭。有冇試過執起一支舊鉛筆，發現佢短到揸唔到？你會有一種莫名嘅稀疏，我仲未寫夠喎。但其實你已經寫咗好多嘢。問題係你寫咗啲咩？有人用一生寫咗一大堆廢話，無謂嘅社交，無意義嘅比較，永無止境嘅抱怨。有人用短短幾十年寫咗一首詩、一幅畫、一個令世界好咗少少嘅行動。長短從來唔係問題，問題係你每短1毫米，你有冇寫低一啲值得留低嘅嘢？我放低嗰支舊鉛筆，望住自己雙手，右手係揸筆嗰隻，左手係按住張紙嗰隻。我問自己，我願意俾邊個揸住我？我願意俾咩嘢價值觀、咩嘢人、咩嘢目標帶住我寫？我願唔願意被刨、被磨、被擦？我願唔願意面對自己越來越短嘅事實？鉛筆唔會答你，但你可以答自己。人生如鉛筆，唔係因為佢浪漫，而係因為佢有限。有限，所以每一筆都要認真。會痛，所以每一刀都要值得。會錯，所以每一擦都要誠實。會短，所以每一日都要算數。你支鉛筆而家寫緊乜？